大家好，我係靚姐，想帶小朋友體驗趕海，唔一定要去海邊嘅，而家市中心都玩到，而且唔使怕日曬雨淋添。有齊各種尺碼嘅工作服，着好就可以開始趕海啦。環境開闊，水池深度啱啱好，睇得清魚仔，又唔怕小朋友跌親。細路哥玩得開心，大人都順便重拾童趣。建議用2隻網一齊撈，會容易好多。工作人員定時會投放小龍蝦、蟛蜞同埋魚仔，保證水池足夠多獵物，等小朋友盡情享受捉魚嘅樂趣。趕海梗係唔少得玩沙啦，質地好細滑，玩嘅架撐又多，舒服過去海邊啊！呢度仲有一堆遊戲機，有得揸摩托、玩籃球、保齡球、夾公仔等等，滿足小朋友 N 個願望。想體驗趕海嘅樂趣，唔一定要去海邊嘅，喺市區就有咁好玩嘅樂園，而且又靠近地鐵站，大人細路哥都舒服又開心，又打卡個靚正好地方。